我同佢識嗰陣時啊，佢就唔係咁有錢㗎，就係話佢事業啱啱起步啊嘛。咁佢而家唔係啦，佢而家咧就自己開咗兩間嗰啲工廠㗎啦。嗰啲工你不如人咧都有你用翻你哋本地話講嘢啦，我驚你工廠，你順德嘅定係中山嘅？我客家人嚟㗎，你聽得明咩？哦，唔好意思，我以為咧你廣東係中山嘅，因為你講工廠，你咩事？係咁啊嘛，咁佢即係話而家嗰啲加工廠裏邊咧都有成即係話100個人起步啦，嗰啲兩邊都有㗎，兩間廠啊嘛。但係咧，我同佢拍咗咁多年啦，我覺得我全部青春我都放喺佢身上啦，係咪啊？但係我而家我就係想同佢啊有個仔啊嘛，有個細蚊仔。嗯。但係阿小圓姐姐佢有老婆㗎，佢話佢唔可以同佢老婆分開啊，因為佢同佢老婆生咗個仔，生咗個女，一仔一女啦。嗯。但係佢話佢唔可以同我分開咯，因為佢又係好中意我啊。講真啦，我哋喺埋一齊10年之間啊，小圓姐姐。啊。我哋唔單止我睇住佢嘅事業慢慢起步啦，然之後我哋兩個仲買咗一層樓，仲有2個鋪位。鋪位同埋樓咧係你自己買定係佢買嘅，定係一齊買嘅？咁就係一齊啦。啊，咁即係佢俾錢。係，而且咧，佢話只要我想換車啊，隨時都可以換噶。而且佢講真啦，佢每個月咧佢都固定咗俾嗰啲散使錢俾我用，每個月3萬蚊左右啦。咁你講咁多，你講咁多，你係想講啲乜嘢？咁我就係想啊，而家我30歲啦嘛，我年紀真係唔細噶啦。我屋企人咧，全部人都催住我啊，要即係話叫我去相睇啊嘛。但係我冇得去噶。但係我而家我就係想同佢咧。點解冇得去咧？咁我都有同佢喺埋一齊啦嘛，我點去啊？你同佢喺埋一齊，咁問題係你要唔要婚姻先？你同佢喺埋一齊？我就係想同佢有個細蚊仔，就算佢你要唔要同佢有婚姻？有啊，梗係要有噶啦，梗係要婚姻噶嘛。咁佢點會俾得到婚姻你咧？我哋兩個就我諗住就係唔要嗰張紙咯。咁我哋喺埋一齊生活。咁點會成婚姻咧？如果咁樣，咁咪就一齊生個仔落嚟，一齊生活啊嘛。咁佢嘅太太嗰邊，你可以包容佢太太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咁我都知道佢都有老婆噶啦，我梗係選擇可以包容啦。你包容佢太太，但係你想要個小朋友？係啊，但係佢話唔可以，佢話叫我唔可以有小朋友噶，因為咧佢屋企都有咗一個仔一個女啦，佢唔要求我生小朋友，佢就係希望我就好似以前咁樣，就對佢咧就對佢好，然之後2個人一齊生活。就咁樣，而且咧，佢講咗唔會離開我，而且咧，佢承諾咗養我一世啊！但係咧，最嗰啲嘅，咁我問你啦，你信唔信得過啊？我就係冇咩安全感啊嘛！但係咧，佢話我唔可以有我哋2個細蚊仔㗎。佢話呢個係底線嚟㗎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就切斷我所有嘅嗰啲生活來源。咁你自己有冇能力去揾錢啊？咁你而家咪有間屋有2個鋪位啦咩？但係呢啲都係我同佢喺埋一齊之後，佢相當於係佢嘅意思係話佢贈於我噶。咁佢贈予你嘅，咁你而家都有呢個底氣啦，人哋有鋪位有屋，咁你肯定有存款噶。存款我係有，係咯。但係佢話如果我即係話我要嗰啲咩嘅話，佢就要收翻佢送俾我嘅所有嘢。咁你仲等乜嘢啫？如果係咁樣嘅，呢個男人根本都唔值得你去愛。點解唔值得啊？我同佢喺埋一齊10年啦。咁你話啦，你話俾我知啦。咁你同佢冇小朋友，咁如果你離開佢，佢收翻你所有嘅嘢，咁你跟住佢有咩意義咧？唉，咁我覺得我同佢喺埋一齊，我就覺得好安心啊嘛。咁你安心嘅，點解要小朋友咧？咁我年紀大咗啊，而且咧佢咁你都知道年紀大嘅，咁佢又唔肯要嘅，咁你30歲啦。
所以我而家就係想啊，同佢有個小朋友咁咁佢樣，我嘅唔願意啊嘛，你聽唔聽得到？佢唔願意啊嘛，人哋一開始就講明俾你知，你可以擁有我嘅東西，但係你唔可以有小朋友。阿小圓姐姐，但係我而家有咗啦，有咗係因為你蓄意有嘅。係。因為我覺得小朋友係真係可以，即係話可以將我同佢啊喺埋一齊，捆係喺埋一齊咁樣嘅中間嘅紐帶咁樣啦，所以我就點樣我都諗住要。咁佢嘅態度係點樣啊？佢嘅態度係點樣啊？咁佢有咗，你有冇話俾佢知你有咗啊？我冇咁快話俾佢知噶，我而家過咗3個月噶啦，即係話我穩定咗之後啊，我先話俾佢知噶。我同佢講咗之後啊，佢真係好絕情噶，小圓姐姐。咁即係講咗啦，係咪？係啊，佢話叫我去落咗去啊。佢話如果我唔落嘅話咧，佢就要同我分開啊。我唔咁想落啊，佢已經將個答案已經講咗俾你知啊，姐姐。但係我而家我都真係，我唔想同佢分開啊嘛。你唔想同佢分開，你可以一直咁樣去冇噶。咁我而家我都有咗啦，你可唔可以幫佢而家個態度係點樣咧？你聽唔聽得到佢嘅態度咧？佢都已經講咗啦。佢態度佢就話佢就話要我同佢，即係話要約嗰啲我話俾你聽嗰啲家號啊，叫我去落咗佢啊。嗱，你收聲咯！你知唔知點解你男朋友唔可以同你要細路？你喺呢度打個問號，點解？有邊種可能佢唔可以同你有細路？我唔知啊，除咗有老婆之外，咁我咪就估佢，因為佢老婆幫佢生咗個仔，生咗個女咯。錯。因為咧嗱，如果我冇估錯，好大嘅可能係你個男朋友個外家，即係佢老婆嗰邊嘅手瓜力係好強嘅。你一陣間搞下咧，搞到咧人哋外家嗰度咧就知道你個肚有個肚喺度，將你關咗你男朋友呢個水喉，你個男朋友秒變乞衣，你都會變埋乞衣。唔會嘅，佢外家好又點啊？佢即係話我同佢喺埋一齊10年啦，我哋差唔多就係白手起家咁樣噶啦。嗱，你聽我講，慢慢睇住咁點解你起嚟㗎。同佢喺埋一齊？你聽我講，點解你同佢喺埋一齊？佢娶咗個老婆唔娶你，肯定佢識得你先嘅，人哋要佢唔要你，點解？咁我點知啊？我覺得我又後生，係咪啊？我而家咁啊30係咯，咁啊歲啊。人哋肯定係有過人之處嘅。咁啊過人之處喺邊度咧？就肯定咧嗱，你嘅男朋友，我唔知佢個本事或者佢個運氣去到邊度啦。或者有啲人咧啲運氣係好好嘅，橫空出世嘅，即係嗰啲運氣咧就嚟到咧，真係擋都擋唔住，推喺門口推唔開嘅嗰種運氣，咁我咪賺大把錢咯。咁另外仲有一種可能，佢係借助力嘅，係借力嘅。佢老婆嗰邊咧，或者啊唔好講話佢外家好有錢，或者佢老婆嘅舅父啊、阿叔啊好有錢，係嘛？跟住咧就係俾咗一條信息，或者係俾啲資源俾佢搭起咗嗰條線，令到佢賺到好多錢咁樣咯。咁都等於係靠外家啩？靠外家又點啊？咁我而家我個男朋友都幾好下㗎，就算佢有錢你講乜都冇用，人哋唔要你㗎。你信唔信人哋一關佢水掣，佢秒變乞衣啊？但係我男朋友佢係真係中意我㗎，你睇下佢唔單止買車佢點解中意你？佢同你耐仲偷偷同我喺埋一齊嘅， 10年佢中意你，你收聲啊！你唔係話你同佢好中意你嘅咩？咁點解你同佢10年？你肯定比佢老婆早嘅。點解人哋揀咗個老婆唔揀你？咁中意你？咪就佢哋有幾個湊錢啦。嗰間屋係你而家開始承認人哋有湊錢啦？你而家開始承認啦？咁你一個乞衣，你每個月咧有得3萬蚊，有咁多資產，你差唔多就算啦。話俾你聽，人哋一發你嬲身嚟收翻啲財產，你一朝回到解放前啊，夾咁多。唔係嘅，其實咧你可以同佢傾噶嘛。如果佢真係愛你嘅，你叫佢俾晒2個鋪位你，俾晒間屋你，然之後你可以同佢分手，去揾個第二個契哥嚟生噶嘛。你咁中意生，點解一定要喺呢棵爛船上邊繼續游呢？我話俾你聽啦。喺呢個世界上，成日啲男人話女人現實，其實咧我話俾你聽，男人比女人現實1萬倍都唔止啊！係你自己睇唔清楚，係你雙眼係你嘅心又盲，眼又盲，係嘛？你睇唔明白啫。男人比女人絕對現實1萬倍嘅，話俾你聽啦。
我知道但係咧，我同你講啦，阿小圓姐姐，我可唔可以就我包容佢老婆啦？我唔要嗰啲咩名分，可唔可以啊？你包容佢老婆啊？你有冇諗過佢老婆包唔包容你？人哋俾我知道你包容。先得㗎，人哋都唔需要你包容，人哋就係鏟你走。佢個老公可以包咗你，但係佢個老婆可以容咗你。你唔好嚇我啊！其實我真係唔係話要你多求佢啲上呢咁多個直播間㗎。聽下啦，有一個咧，之前有一個大婆帶住一班閨蜜去餵嗰個女人食屎嘅，真嘅，真係當場喺度屙㗎，屙咗之後用個烹嚟滗俾佢食嘅。嗰個女人仲有幾個月啊？你想唔想試下？係真㗎。我唔想啊，小圓姐姐，我梗係唔想啦，諗到都好核突啊！唉，但係我真係我而家咁大你睇下小年紀啦，圓姐姐嘅表情，你就知佢有幾抵力㗎啦。小圓都未食都咁抵力啦，你諗下。我真係唔想食屎，我都諗到咧，做人哋2+1咧，嗰個女人咧餵我食屎，我而家就想嘔啊！我真係唔想食屎啊！你想唔想食啊？邊個想食啊？你知唔知但係食屎咧好容易食着啲豆嘅？你有黐線，仲有豆添，食屎食着豆啊！你有冇聽過啊？咁咪好你依家咧，事啦。嗱，你聽我講啦，如果你仲用翻你少少個腦，你就攞住呢筆錢翻去揾住好多嘅人家，呢啲錢咧你賺夠啦，你已經賺夠啦，又有樓又有鋪位賣晒佢翻去，係咪啊？為咗都係啊我男朋友話佢習慣咗啊，我喺佢身邊㗎，佢翻嚟嗰陣時啊，我可以煮啲飯餸俾佢食啊，有啖湯飲啊，佢又唔你希望我離信唔信啦？開佢啊。你信梗唔唔信先？相信你信唔信啦先？你答我，你信唔信佢講呢啲説話先？我梗係信啦，而且哦我都咁信嘅話你唔好上嚟諮詢啦我哋已經習慣咗㗎啦。收聲！如果你信佢講嘅説話，你唔好上嚟諮詢啊！你唔配啊，好冇？因為呢啲説話我哋唔信嘅，我哋信嗰啲係中庸之道嚟嘅。你嗰啲係話九唔搭八嘅，一啲都唔實際嘅嘢嘅，你唔好上嚟死上嚟講啦。你而家係唔甘心，我同你講，你唔甘心啫。人咧，人心不足蛇吞象啊！我同你講，貪字最終係得個貧。其實仲有一個辦法，其實都係對唔住人哋大婆噶啦，因為你自己話你到咗30歲你要生啦，你同第二個男人生咗之後攞翻嚟，叫你呢個男朋友叫做爸爸，生咗出嚟，咁你咪有後代咯。咁人哋個老婆都唔激氣噶，你聽我講啦，人哋個老婆都唔激氣噶，因為人哋個老婆你同人第二個男人生嗰啲，佢真係冇眼睇。咁點得㗎？仲有一我而家都個，仲有一個乜嘢㗎？姐姐，其實仲有一個辦法嘅咧，就係咧，你走去拉啲契家佬生咗之後咧，攞翻去你阿媽嗰度養，然之後咧，你繼續夾硬去死蛇爛鱔啊，毫無面皮啊，咁樣去搲住呢個契哥咯，佢又唔知你我話生過俾你聽嘅。啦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應該相信一樣嘢，如果你同第二個男人生出嚟嗰啲咧，人哋個老婆唔火滾嘅，你同你個男朋友生出嚟嗰啲，人哋個老婆用咗你啊，話俾你聽啦，死蠢！我同你講，你同第二個男人生出嚟嗰啲咧，你淨係會惡先一個人，惡先你嘅男朋友。你惡先你嘅男朋友係好少嘅事情，你一惡先到你嘅男朋友個老婆，你係死到直噶啦！話俾你聽，你之前俾你嘅錢都全部攞翻晒翻嚟，你死唔死啊？你我話？同你講，不過一個正常人咧，佢點會咁樣去做啊？係咪啊？佢真係用下個死人腦啦，係咪先？唔係啊，一個正常嘅男人啊，佢都會知道啦。就算你即係如果你生過之後咧，你個肚皮有問題噶嘛。唔係佢話佢要，唔係佢其實佢咁樣講都通嘅，因為咧佢話佢30歲啦，佢想要翻個後代，咁你咪同你嘅男朋友傾咯。你話你如果係擔心影響到你，你話你用第二個男人嗰啲種咯，咁樣你咪睇下佢點講咯。我唔想用其他男人嘅嗰啲啊，我就係希我話俾你望聽喺呢度咧，我首先祝賀你一樣嘢啊！你以後咧你就即係俾你男朋友個老婆攞到呢一分錢冇得剩噶，因為你嗰啲係人哋嗰啲所有財產都係人哋老婆嘅。真係嘅，佢有權追討噶，姐姐。你上嚟咁耐，你一個字都未聽得明啊！你同第二個男人生出嚟嗰啲細路，人哋個老婆係唔會火滾噶。你仲未聽得對呢句說話？而且嗰個女人咧，佢可能亦都知道咧，你個男朋友係咩人，佢允許佢走出去反。你同你男朋友傾下，你話你咁大年紀，你都要翻個細路嘅，你要翻個後代嘅，但係你又理解佢，你又係好難，又有一頭家。如果你係都要黐翻佢，你同第二個男人生啦，生咗翻嚟俾佢，叫佢做爸爸啦。
你覺得有可能咩？呢個男人肯定唔制啦，任何一個男人都唔制啊！你戇居嘅，你問下直播間有冇人制嘅？我包咗條女，然之後佢男朋友愛佢啊嘛，愛佢咪要咩咯？咪承受佢所有嘅嘢咯？佢唔係話佢愛佢嘅咩？我真係手指甲咁多都唔信咯。你問下佢制唔制啊？我問下你啦，嗱，有冇人識啊？有冇人知啊？男人嚟啊，你講下嘢啊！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講條後路俾你聽啊！你千祈唔好同你呢個啦。如果嗱，我同你講，一係咧你唔好在乎錢，你生出嚟你自己養。如果當你在乎錢嘅時候，你啊千祈唔好同你呢個男朋友生，唔係你真係一個仙都冇俾人哋知道，你仲要食屎。你可以咁樣啊，你可以要住個小朋友，你可以乜一無所有啊，你走啊！如果你真係愛佢嘅。出唔到聲人姐姐，姐姐，我同我男朋友講啊，我話可唔可以我生出嚟，然之後你都唔使同佢分開，咁我自己養個細蚊仔，因為我自己都有錢啦，所以但係咧佢每個月咧都要俾啲嗰啲撫養費俾我，咁樣我同佢咁樣傾啊，但係佢咁樣都唔同意啊。你都廢話嚟嘅，我點解要同意啫？我同你講咧，其實你嘅人真係噶，你成日都係諗住你同你男朋友之間嘅事，其實你可唔可以諗到你同你男朋友之間嘅事係關乎人哋老婆嘅事咧？你有冇諗過呢樣嘢咧？你驚唔驚？你一朝回到解放前咧，你之前係點樣乞衣，跟住之後又係點樣乞衣？我都話咗俾你聽啦，你男朋友之所以死都唔肯同你生，肯定係記住佢個老婆噶啦，你唔信喎？你嘅男朋友可能愛你係真嘅，或者你男朋友咧亦都好有錢嘅，但係咧你係如果我有2000萬咧，我願意用200萬左右咧，玩呢隻寵物咯，我就當你一隻寵物咯。一隻寵物啊！咁樣嘅話，我應該點算啊，小燕姐姐？我而家就係想留低啊！你留低嘅，你咪唔好要所有咯，一意孤行咯。如果俾我咧，你就話俾佢知，我唔想同你喺埋一齊啦，我都30歲啦，你俾筆錢我走。其實你呢個問題咧，冇人幫你解決到噶，你想生就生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係啊，其實呢個直播間唔啱你噶，因為你中意聽假話，你去嗰啲中意聽假話嘅人捧住你嚟講咯。依家人哋都講咯，你同你男朋友咯，叫佢攞筆錢，然之後走咯，改嫁咯，從良咯，揾阿順德公呢啲咁樣嘅人咯，好好地過日子咯。佢又死咗個老婆，類似咁樣嘅人。咁我覺得我自己又做唔到咯，我都過咗10年啦，同佢喺埋一齊，我覺得我都佢已經依附咗呢個男人啊！我同你講。我就係，其實我都係打算啊，就咁樣成世同佢咁樣過噶啦。咁你成世咁樣過，你有冇諗過人哋個老婆嘅啫？如果人哋個老婆一旦發現咧咁樣咧，你叫人哋點樣去過咧？呢啲咁樣嘅日子，你可能下一秒就要食屎啦！如果因為呢個直播間有錄屏啊，如果俾人哋刷到啊，人哋個老公咁樣，你聽日就要食屎噶啦！食唔到屎你都有業債喺度啊！你點解要同人哋分享一個老公啫？拜山嘅時候佢唔喺度，佢連掹管嘅時候你都睇唔到佢，有咩嘢用咧？但係我真係喺邊度冇男人咧？我話俾你知，隨街行到都踢到自己隻腳爛晒嘅。你30歲，我40歲，大把人想摁我啊！話俾你知，唔係啊嘛？我插一句先啊！你講點解我覺得我遇唔到嘅？遇唔到係因為你眼盲，大把烏鼠睇住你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冇呢樣噶啦。小圓係佢揾個第二個咧，係冇人俾3萬蚊，唔係個個都會俾3萬蚊咁有錢個俾佢嘅。佢而家就係唔想做。人哋都擺明俾你唔要小朋友噶啦，開心姐講呢句說話又係啱嘅，因為順德公得3000蚊嘅啫，咁咪咯，邊個俾3萬蚊啊嗱？食得鹹魚睇得渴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睇下我手瓜起剪啊！你睇睇。阿順德公3000蚊，仲要好惡屎嘅，仲要係俾狗咬嘅，咁咪咯。你以為咁好啊？你信唔信啊嗱？夠噶啦，而家呢啲生活，你信唔信我打個電話俾阿順德公啊嗱？佢都已經過順德公受咗拉黑你啦，順德公拉黑咗啊個死佬啊！你太抵死啦！話俾你聽，順德公見到你好似見到鬼咁樣啊！順德公，我都唔知點解佢死，點解拉黑我？我加咗佢幾次個微信，佢唔加我喎個死法瘟。我睇下佢微信叫咩名嘅順德公。你講，繼續講啊！
小燕姐姐，其實我都諗過啊。你同我順德金講啦，你叫佢咧，阿幸如唔係準備儲新抱嘅，你叫佢去啦。如果佢喺直播間露面，我就拆一個咩俾佢，我話拆台跑車俾佢。如果我唔拆，我係狗嚟嘅，因為我話俾你聽，我好孤寒嗰啲人嚟嘅。你諗下，我孤寒到西咁樣，我都肯拆台跑車俾佢，都已經係好犀利噶啦。而家即刻咧，嗰個號係冇號嗰個死佬咧，我打俾佢，佢即刻佢拉黑咗你啊！佢拉黑咗你啊！唔知啊，人哋見到你好似見到鬼咁樣啦，依家乜嘢啊？係人哋見到你唔係好似，因為咧佢本身佢都唔想上嚟嘅，俾人哋嘅老公揾上嚟，佢驚啊！你以為啊？佢大聲啊，係為咗掩蓋嗰啲恐懼啊！佢真係拉黑咗咩？因為佢話冇該用戶嘅喎，唔知點解咧？你之前係搜到嘅係咪？搜到嘅，而家搜唔到咯。咁咪係咯，咁佢拉黑咗你啦，佢拉你加唔到。唔係啊，拉黑佢係彈出嚟嘅，佢嗰啲唔係拉黑噶，應該佢冇用咗呢個號。邊個話我講順德話好好聽喎？佢話我經常講順德話。應該冇用呢個號，重新換過個號。應該可能人哋個老公我就係唔知嗰個死佬咧，佢點解會咁樣噶？應該換咗號啊！嚇？你啊加次啊，就算啦，你死喺度追住人哋嚟加，你真係啊，係咁追住人哋嚟加喎，你啊真係。我真係好想知道佢邊個嚟嘅，話俾你知，真係好想知道啊！唔係講笑嘅。靚女，你食得鹹魚抵得渴，冇你做得2+1咧就冇兩全其美嘅。啱先一針都講咗啦，你生出嚟會影響到人哋老婆嘅，人哋可能靠老婆發家致富嘅，人哋肯定唔會俾你生嘅，因為同你一齊都已經同你講咗話唔俾你生，你一有咗咪有咗你咪。佢個老婆嘅外家條件係好啲，但係咧佢生咗佢個仔之後啊，佢老婆身體一啲都唔係咁好噶啦。你用阿表妹嘅手機一加，佢就加俾你個。我唔知啊，我試試先知吓。嗱，姐姐，我唔同你講咁多啦，姐姐，因為咧你自己個心都諗唔開。我個人建議就係咁樣啦，我個人建議咧就係攞一嚿錢離開30歲嘅時候，我可以開展一段新嘅感情，費事糾纏啦。我以後可以同我自己嘅老公拖手到白頭，以後同我自己嘅老公白頭到老，生兒育女。好似天梯咁樣嘅啫嘛，唔得嘅，你咪嫁去廣西咯，或者嫁我哋中山咯。其實我話俾你聽，我俾個好簡單嘅算術題俾你去揀啦，即係喺有錢同埋女人之間，你話佢會揀邊樣嘢啊？有錢啊！即係你係一個女人啫喎。你係一個女人啫喎，但係如果佢擁有錢，可以揾好多女人喎。而家佢都唔差錢噶啦，而家同我喺埋一齊，我哋兩個可以過得好好噶啦。邊個嫌聲啊？邊個差錢嫌聲少啊？你又錯啦，因為我話俾你聽咧，做生意係講資源嘅，因為佢啲資源咧係人哋供給嘅，而佢做生意咧，你話佢依家係有嚿錢喺度，但係佢再想發圍嘅話，佢會揾資源，佢揾唔到嘅。你知唔知做生意資源係好緊要嘅？你知唔知啊？人哋切斷咗個資源，你就係乜嘢嚟噶啦？廢物嚟噶啦！你聽唔聽到啊？壞事傳千里啊！你其實你真係覺得你自己好重要，人哋話俾你聽，哎呀，我好中意你，你信喎？你30歲你信喎？你唔好信啊，傻豬！真係嘅，你睇下傾到我都冇心機同你傾啊！你如果你再執迷不悔嘅，攞嚿錢。係啊，小圓姐姐佢真係約咗一個嗰啲叫我去醫院啊！佢話叫我去落啊！我而家都3個月噶啦，你知唔知點解佢要叫你喳林去落？你知唔知點解啊？俾個老婆知道你知死我同你講。嗱，我話俾你聽點解，佢真係好怕佢老婆嗰邊。咁我真係都唔知點算好啊！我都已經講咗俾你知咯。問佢攞夠，然之後走去開始你嘅新生活咯。如果你唔攞嘅，你就唔好要 BB 啦，繼續咁樣同佢到老啦。你唔甘心噶嘛？攞夠啦，30歲攞包嚟200皮你走啦。如果你連累到佢咧，佢個老婆到時啊，一唔理佢嘅話，一同佢嚟嘅話，你連累到呢個男人，呢個男人會打死你嘅，唔單止會同你分手啊。冇錯，我都覺得係。死啊！你信唔信啊？覺得你連累咗佢，因為你連累到佢冇錢。我都覺得係啊！邊個男人嫌錢少噶？其實你真係唔知男人有幾現實嘅，話俾你聽啦。咁樣講你都未聽得明啊！我明噶，我真係明噶，我都明啊！唔係啊，我話佢啊，男人比女人現實1萬倍未止啊！話俾你聽啦。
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十下我問下你啊，你遇到一個對你好好嘅女人吓，但係咧有一個好犀利嘅女人咧，佢有億聲嘅，佢叫你跟咗佢，你跟唔跟啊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男人，你要跟咗呢個億聲嘅，你以後創造咗無數嘅億聲嘅，你可以有無數嘅女人，你自己諗諗。我又知小圓姐姐。唔好講咁多啊，姐姐。你咁樣啦，你咁樣，如果你約佢幫你約咗號，你唔去嘅話，咁你自己揀啦。係啊，我覺得你都唔係咁願意聽嘅。你真話，我覺得講真話俾你聽，你聽得好辛苦咯。咁算咯，你自己呃自己就算啦，唔使咁辛苦。係啊，而家都2點鐘啊，唔好阻鳩住我先啊，姐姐。係啊，你聽真話好抵力噶，其實真話真係好殘酷噶，唔好聽啦。你按照你自己心入邊去點樣啦。當你連累到你嘅男朋友，到時佢乜都冇嘅時候，我可以話。同你講一樣真實嘅嘢喺度，你有心理預算，佢真係會打到你半死。啊，呢個人話我會玩失蹤，一定要生。咁我話俾你，我又問你啦。咁到最後咧？嗱，姐姐，我問你啊，最後嘅結局肯定唔好嘅，我同你講。如果啲錢咧全部係你老公揾翻嚟嘅，資源所有都係你老公嘅，咁你嘅老公咧就絕對唔會睇個死人黃面婆嘅，話俾你聽啦。嗯。嗱，呢個唔拉你傾嘅姐姐啊，我仲有阿白鶴童子要連上嚟吓。好啊，咁我落去先啦，小圓姐姐，多謝你哋。好多謝吓。